大家好，今日又係介紹水晶嘅時間啦。咁呢條咁墨綠色嘅係咩嚟咧？晶體好清嘅，咁有啲紅色、綠色啦。咁佢其實係綠幽靈嚟嘅，但係咧帶咗少少紅皮啫。係啦，見到啦，晶體超清啊，超清嘅晶體啊。嗱，係咪好靚咧？綠幽靈啦，有咩用咧？咁佢可以招呢個正財運啦。咁同埋咧，可以幫你帶嚟一啲機會嘅機遇啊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同埋都係可以幫你增強下自信嘅，係啦。喺你做決策嘅時候咧，可以明確一啲咁樣嘅，係啦。咁特別適合一啲咩人士咧？就係創業嘅人士啦。咁打工仔咧，咁可能未必會咁適合嘅，因為咧佢主要嘅功效其實就係多勞多得嘅，咁所以咧，可能會得個忙字嘅。如果打工仔去佩戴綠幽靈嘅話啦，好，咁我哋睇睇呢條綠幽靈佢係咩 size 先？好，有啦，9.3mm 嘅，咁我試埋隻手俾大家望一望啦。戴左手嘅，係啦，戴上手都幾靚嘅佢隻色，又會睇到啲綠色啦，同埋紅紅地咁樣嘅，幾特別幾靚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嘅呢條就係叫做綠幽靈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去 like 同 share。咁跟得貼啲嘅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